轉咗去泥地之後，都演出好準成。係啊，即係你都睇到佢，我都費事跑泥，費事跑草地啦。因為呢個馬主其實都支持咗我好多年啦，咁啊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佢應該不止係咁嘅，但係就始終佢都係落到5班再贏。咁我相信隻馬其實4班或者低班4班佢都有機會嘅。咁就但係始終都健康，佢一切正常嘅。希望佢而家喺呢個泥地嗰度可以即係再有多啲好嘅機會啦。因為你睇佢其實跑咗連續幾場，佢嘅泥地性能係感覺上係比較好啊，同埋佢都係一隻幾均速嘅馬咯。咁同埋今次就都想戴翻個眼罩上去，等佢再 focus 啲。咁睇到佢起碼都會繼續，唔會停咯。有時之前我哋發現有一樣嘢就係佢會一過咗就會 slow down， 就會停。咁希望即係我哋呢個配備係最適合佢。其實季尾咧泥地賽程都已經唔多，會提早都要唞暑啊，定係點樣？咁啊就要翻去睇下先。咁啊，如果有啱嘅路程都可以跑下嘅，冇乜所謂。咁最緊要幫馬主贏咗先啦。再次恭喜晒你 Thank you。